信唔信我鎖你老母翻去啦？哎呀，好在鎖我老母唔係鎖我，有親人落嚟砌你老母生豬肉。唉，好在老母食齋。盘点粤语电影爆笑对白，看完不笑我倒立洗頭。Honey 啊，我真係好愛你 ，Honey 係你。俾錢啦！做咩啫？你唔覺得我哋有啲過分咩？我哋邊有過分啫？你又冇老公，我又冇老婆，係繼續啦。喂，唔係咧，做乜？哎呀，唔好住咯！我都話，我覺得我哋真係有啲過分。我哋邊有過分啫？我識咗你成個禮拜啦，你睇我連乾袋都帶埋，邊有過分啦？嚟繼續啊！做乜嘢啊？你不如問下佢，我哋係咪真係有啲過分啊？佢？係啊，先生，我覺得你哋兩個真係有啲過分啊！喂，哥哥仔，跟我上樓，我哋去玩啦，行啦。咪住，跟你上樓要俾幾多錢嚟㗎？2000元，2000元。2000？你睇下你條腿又唔夠林志玲嗰條長，你睇你條腰又唔得過林志玲嗰條，仲有你嗰雙咪咪又唔夠林志玲嗰雙肩。咁1000塊可以啦，係嘛？2嚿。8嚿啦。2嚿。600嚟，600好嗎？1嚿。哦，100天意送嚟都非常之咁合理，咁行得係嘛？生英龍啊你，4嚿啊你。你咪使！你做咩仲着住衫啊？哦冇，驚風大會涼親啫嘛。涼親，唔好話你有啲嘢唔見得人。喂，咩唔見得人啫嚇？我有咩唔見得人啫？如果冇咪除衫落水咯。哇，做咩除咯，除衫啊！喂唔除啊！咩唔除啊？唔除我同你除。搞落喂唔除啊！喂，喂，你個心口有咩事啊？你真係想知？係。咁你唔好後悔喎。好性感啊！我由細到大生咗鐵金剛新朗鴨嚟咁嘅胸毛，啲少女係咁愛上我，我為咗唔想害啲無知嘅少女，二老七唔會俾人睇嘅。你真係偉大啦！喂，游水啦！好啊，一齊啊！我話3歲學洪拳，4歲學詠春，7歲攞空手道黑帶，12歲就挑戰李小龍個奶媽，跟住咧再學埋自由搏擊、西洋拳，到而家。咁同游水有咩關係啫？咪就係因為太忙咯，所以冇時間學游水。請將你美麗的臉龐放入去吧 ，Angel， 你係我心目中嘅天使，你估我係邊個？史龍？唔係，成龍都唔係啫，我係你失意之神陳若姐，我可以錫你嗎？Excuse me。死肥袋！世界上有2種人係最蠢嘅話，第一種咧係為咗賺人哋個老婆而死，第二種咧係為咗賺自己個老婆而死。你咧就係屬於第一種啦，我就絕對唔係第二種話。老婆冇咗咪娶過個咯，命都係得一條嘅啫嘛。而家唔係有命冇命嘅問題啊，係人格嘅問題啊！
假人格喎。我老早就鎖咗喺保險箱啦。所有嘅大人物講嘢啊，都係唔算數噶啦。就算我係反鄉覆舌、貪新忘舊、拋妻棄子，咁又點喎？咁啊點喎？如果卑賓之聽到你咁講會點啊啦？哦，佢傷心咯，難過啦嘛，以為自己嫁錯人咯。你打算繼續咁呃落去啊？點啊？洗手陣啊？洗面紅啊？唉，我都救你唔到啦，光頭佬。啊，所以做人一定要面對現實咯。現實係好殘酷噶喎。係啊，拋妻棄子啊！老婆，係啊。喂，芝士啊，你信我啦，我真係冇出賣你嘅名。我唔信啊！你唔係咁對我啊，大佬啊，我愛你，你明解我㗎，你知㗎。嚟啊，整口煙先啦，我好辛苦先閃到佢出嚟㗎。我都唔食煙嘅，行開啦！唉，你唔食煙，你都整翻口啦，係嘛？食過你知過癮啦，曉飛天㗎喎。走啦，擦鞋仔！哎呀，三弟可以同個小兵拉拉扯扯，難道佢哋？今日都唔知呢度你入得嚟嘅咩？出！皇帝啊，巴閉。你冇蝕底俾佢啊嘛？冇，點會益佢啫？係都益你啦，皇上。真係。哎呀，大哥同三弟，原來佢哋有龍陽之癖嘅。軍師咩啊？大哥同三弟，原來佢哋居然有龍陽之癖噶。咁啊，擺兩圍恭喜佢哋，男又得女又得，玩到飯啊嘛。喂，軍師你。妖孽啊，唔怪得亡國啦！呢幾日我都見佢哋咿咿噏噏咁噶啦，真係收假啦！哎呀，將軍，喂，你又做乜嘢啊？我點知你開邊塊噶？超，喂，連你都，誒，你又想點啊？冇，驚你隨時有需要，咪 stand by 喺度咯。哎呀，而家屙尿啊真係麻煩啦！要除晒好似屙屎咁先得。哎呀，你婦道人家，滿口污言穢語，成何體統啊？你食屎啊你！喂，你講乜嘢啊？佢叫你食屎喎，不過日本人係興加炒蛋食，仲加啲華沙比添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